我諗呢一個呢，好多做老婆嘅一定唔中意個老公有個咁嘅姓氏噶，因為浮氣喺日文嘅意思呢，就係出軌嘅意思。所以我諗如果你識女仔，第一個印象話俾人聽我姓浮氣嘅，我諗都唔會留低一個好嘅印象啦。咁其實有啲名人佢哋個姓氏呢都幾得意噶噃，我諗大家一定有聽過呢一個雜烤英龍華或者許利香啦，佢自己改咗名啦。之前有乜嘢咁出奇呢？如果你識少少日文嘅話，其實你應該知道個烤字呢係屁股嘅意思嚟嘅。咁當然啦，除咗雜烤之外，仲有好多其他烤嘅，例如係小烤咁樣啦。簡單啲講，即係屁股仔嘅意思。好啦，到到第一位咯，大家係咪好心急想知道係乜嘢呢？你估都估唔到，冇可能估得到，因為真係冇人聽過。全國呢係得20戶人家用緊嘅啫，冇錯，就係大家好啊，我係可官仔啊，你哋好嘛？今日有個非常非常之得意嘅 topic， 好想同大家傾一傾嘅。其實我好想大聲少少，不過樓上喺度蹦嚟蹦去，我諗緊係咪我講嘢太大聲呢？頭先有少少驚。Anyway 啦，講落去之前咧，可唔可以俾個 like 我同埋訂閱下我頻道先？多謝晒大家咧！睇好多日本漫畫、日劇咧，其實最留意會係啲乜嘢咧？我咧就會好留意佢哋啲名噶噃，因為有啲日本人嘅名咧真係非常之罕有啊！咁當然啦，日常生活上咧，我哋見到嘅日本人名咧，都係來來去去嗰幾個噶啦。咁我自己翻工嘅時候咧，好多即係 send 電郵啊嗰啲日本人嗰啲名咧，其實個個都差唔多，即係覺得都係嗰啲噶啦，唔係中村啊，就石田啊，就係嗰啲噶啦，係嘛？咁但係我記得咧，我收到一個電郵咧，嗰個人個名咧，我係真係嚇親嘅。咁其實講真，我唔係好記得嗰個名係點樣讀嘅，因為真係好撩撚嘅。我係完全諗緊係咪佢自己作㗎，定係嗰個係咪鬼佬嚟㗎？其實佢自己改㗎。因為有啲鬼佬咧，佢哋嚟咗日本住之後咧，佢哋如果係轉做一個日本國籍啦，佢哋可以揀一個日本名嘅。咁呢個日本名其實你可以自己諗嘅。咁咪亂咁砌咯，砌啲漢字落去咯，都有嘅，都見過嘅。所以我就諗緊，哇，係咪個鬼佬自己砌出嚟嘅呢？但係後來我發現原來真係有個咁嘅名嘅。咁我哋今日咧就睇下全日本20大啊，真係全日本20大最罕有嘅姓氏啊，包你哋嚇一驚㗎，記得俾個 like 啊！好，我哋睇第20位先。20位咧呢一個就叫做庭鳥島。話說咧，好似淨係得一戶人咧用呢個姓嘅啫。咁嗰個由來咧就好多說法嘅噃。咁又話啦，有個好似小島嘅一個咁嘅山丘仔咁樣嘅。咁入邊咧就有隻雞啊。咁佢哋叫鳥為雞啊嘛，其實啊，即係好似你食燒鳥其實係燒雞咁啊。所以就用咗庭鳥島呢個名啦。咁聽落去咧真係好小說 feel 嘅，大家又覺得點咧？第19位，哇，呢個好有型啊！我真係覺得。狼，冇錯，單字一個狼。話咧呢個姓氏嘅人咧，全國咧係淨係得100個人左右嘅啫。主要咧就喺千葉縣啦、神奈川縣啦、東京啊都會有嘅。咁就有個說法咧，就係話咧係侍奉神啦，或者接受神靈指引嘅人先有呢個姓嘅。第18位就係大豆生田啦。嗱，你唔知以為佢係一個名嚟嘅，其實佢係一個姓嚟嘅，4個字係一個姓嚟。大豆生田太郎咁樣嘅可以係。咁全國有呢個姓氏嘅人咧，大概只有1000人左右嘅啫。尤其咧喺 Tochigi 嗰邊咧就會多一啲嘅。咁聽落去其實都知點樣嚟噶啦。就係話說咧，有個種大豆嘅田，本來呢個大豆生田係地名嚟嘅，但係之後咧就變咗一個姓氏咯噃。即係好似嗰啲中村啊、西村啊、乜村嗰啲都係咁噶啦。第17位，哇！呢個真係聽都未聽過，食就食得多啦。不過冇錯，就係鰻魚嘅鰻啦。咁日本講鰻魚咧就冇個魚字嘅，係講鰻嘅，所以根本咧呢一個字個名咧就代表鰻魚。全國咧就係得10幾個家族係有嘅啫，係十分之罕有嘅。咁話說咧，佢哋會視呢個鰻魚係神靈咧，所以你有呢個名嘅人咧，你係唔可以食鰻魚嘅。咁所以咧，好多人就覺得唔係啩，所以佢哋就自己走去改名啦，改咗另一個姓氏。所以之後咧就越嚟越少人有呢個姓氏啦。第16位，我諗你哋都會嚇一驚嘅呢個，冇錯就係玉丸
牛肉丸個肉丸喎，真係肉丸喎，肉丸太郎咁樣嘅喎有。全國咧淨係話有70個人有嘅啫，咁肉丸唔使講係咩啦，係嘛？主要咧就喺大分縣同埋長崎縣會揾得到嘅。第15位，哇！呢個真係，哎呀，呢個你如果你係有呢個姓咧，你想懶啲都唔得啦，真係。冇錯，呢個姓咧就係努力，全國咧係得10戶人家有嘅啫。咁努力咩意思都唔使點樣講噶啦。第14位就係小鳥遊，但係呢一個字咧就有啲特別嘅喎，讀音係叫做 Takanashi。嗱，我哋拆開嚟講先啦。Taka 咧嘅意思咧就係鷹嘅意思，即係飛嗰啲鷹啊，食嘢嗰啲鷹啊。Nashi 咧就係冇嘅意思。咁呢個小鳥遊咧，佢讀咧就係讀 Takanashi 嘅。正常人係唔會知道係咁樣讀嘅，因為根本係完全唔 match 嘅，文法上係完全唔同嘅。但係點解咧？原來咧佢個來意咧就係話啲小鳥喺度玩緊。隔離咧就冇鷹喺度嘅，所以就唔驚俾人食。所以小鳥遊呢個名咧就係讀 Takanashi， 即係冇隻鷹喺度嘅意思。通常喺和歌山縣咧就會有呢個名出現啦。咁你有時睇漫畫小說咧都會出現嘅喎呢個名。好啦，到第13位啦，就係百鬼。全國有270個人咧係有呢個名嘅噃。原來呢個名咧就唔使點樣解釋啦，但係咧佢就喺靜岡縣嗰邊咧就出現得多啲嘅。好啦，第12位啦，呢個好有型啊，呢個真係叫做臥龍崗。但係臥龍崗佢呢個發音咧唔係我覺得冇一個日本人一睇就會識得讀嘅。咁佢讀音係乜嘢咧？係 Nagaoka。咁其實如果你係識日文嘅話咧，你點樣睇都唔會覺得係讀到呢個字出嚟噶啦。就係點解咧？就係同頭先小鳥遊咧個說法差唔多嘅。臥龍，一隻臥喺度嘅龍咧，望上去就好似一個長長嘅江咁樣。咁佢哋就用咗長長嘅江，即係長長嘅山崗啦嚇，就嚟起咗呢一個發音嘅。naga 就係長嘅意思啦，山崗就係 oka。雖然望落去咧係寫住臥龍崗，但係讀嘅話咧就係長江，即係 Nagaoka。咁呢個姓氏咧係全國咧得10戶人家有嘅啫。好啦，第11位啦，呢個真係要大家幫我手啦，我真係唔識點樣讀。我上網揾我揾唔到廣東話點樣讀，可能冇添啊。咁啊俾大家睇啦，我真係讀唔出啦呢個。咁呢個姓氏咧，其實本身係一個演工藝名嚟嘅，全國咧就有5200個人會有呢個名嘅。但係就冇講到會喺咩地方會多啲咁樣咯。不過我諗咧，好多人望落去咧都真係唔識讀噶啦。好啦，第10位咧，呢個真係你估唔到一個姓嚟嘅，冇錯就係單字一個九。呢個全國係得30戶人家有嘅啫，非常非常之罕有嘅。第9位咧，呢個有啲長啦，呢個就係753卦。全國嘅話咧，大約係有330個人喺度用緊嘅。話說有個好出名嘅偶像團體叫做 Travis Japan 咧，入邊有一個男仔咧就係叫做753卦聾啞嘅，非常之罕有。好啦，第8位咧就係綠花樂。呢一個我諗大家應該如果有睇過一套好出名嘅《鬼滅之刃》嘅漫畫嘅話，應該入邊咧你係見過噶啦，係出現過嘅。但係真係估唔到，原來真正咧都係有呢個姓噶噃。不過咧就冇具體講到咧係邊個縣咧會多啲咁樣啦。第7位，話呢個真係好得意啊！呢個叫做五六，但係佢讀音咧就梗係唔係普通嘅五六啦，即係歌碌就梗係唔係噶啦，係 Funobori 非常之難讀嘅，即係唔會有人會讀得到，因為根本就唔 match 嘅同個字啊。咁呢個名咧係同張企有關係噶噃，全國咧就係得20戶人係用緊嘅啫，即係有人叫做五六太郎咁樣啦，係嘛？第6位，哇！呢個好有型嘅呢一個，我諗大家唔會諗到真係有咁嘅名啦。雖然我哋都聽得多噶啦，咩鬼塚啊、鬼頭啊、百鬼都聽過，但係呢一個咧，我覺得哇好正啊！呢個真係叫做不死村。咁呢個亦都喺《鬼滅之刃》度出現過嘅。全國咧有10戶人家真係用緊噶，主要喺大阪嗰一邊。第5位，我覺得呢一個好似以前打緊仗嗰啲名咁啊，係4個字嘅喎，五百旗頭。全國咧有190戶人家係用緊嘅。
話說因為佢哋嘅祖先咧係曾經統領過500兵嘅旗頭嚟嘅，所以咧先會叫做500旗頭嘅。第4位呢個真係 O 晒嘴啊！呢個8月1日或者係8月朔日，係咪朔謝嗰個？全國8月1日呢個姓咧就有80戶人家用緊嘅，咁8月朔日嗰個姓咧就有220戶人家用緊嘅，主要喺群馬縣嗰度會見到啦。跟住第3位呢一個咧，聽落去好似好普通啦，但係有5個字嘅噃，座位門三郎。其實你可能覺得呢個根本就係一個名嚟噶啦，座位門三郎係咪？但係唔係咯，佢呢5個字係一個姓嚟嘅咯，就係座位門三郎，或者可以叫做達也咁樣啦，座位門三郎達也咁樣嘅叫做。全國咧得10戶人家有嘅啫，超級罕有噶。到第2位啦，同頭先第4位差唔多嘅，不過今次就唔係8月，係4月。4月1日同埋4月朔日。咁就冇具體講到啦，全國仲有幾多人喺度用緊呢個姓氏啦嚇。不過佢咧係去到第2位，係非常非常之罕有嘅。好啦，到第1位啦，大家係咪好心急想知道係乜嘢咧？你估都估唔到，冇可能估得到，因為真係冇人聽過。全國咧係得20戶人家用緊嘅啫，冇錯，就係1尺8寸嚇，係咪好奇怪啊？完全你唔會諗到係一個姓氏嚟嘅，1尺8寸太郎。1尺8寸達也咁樣係嘛？咁同埋讀音咧，你真係唔識嘅話咧，係完全唔會讀得到嘅，係讀 Kamazuka 嘅噃。點樣睇都唔會讀得到係 Kamazuka 咯。好啦，大家咁聽完呢20個咁特別嘅姓氏之後，其實我都知道唔夠厚嘅，所以我就特登再揾多少少俾大家睇一睇，等大家大開眼界一下嘅。有一啲姓氏咧係同食物有直接嘅關係嘅噃，我嚟睇一睇呢一個啊。砂糖，你諗都諗唔到砂糖都係一個姓嚟嘅，咦，咁係咪叫做砂糖太郎呢？如果砂糖都仲未夠嘅話，唔緊要，我哋仲有味噌，冇錯啦，就係味噌湯嗰個味噌啊，味噌太郎啊。咁當然啦，呢一啲名就唔係成日都有嘅，大概咧130個人嘅啫，全國都係得。淨係食物咧就未夠厚嘅，其實仲有鋪頭噶。冇錯，有八百屋。八百屋係咩意思呢？日文冇錯，就係生果店嘅意思。如果你覺得八百屋都仲未夠嘅話，唔緊要，仲有居酒屋。嗱，而家我唔係介紹嘢食啊，我係介紹緊好奇怪、好即係好突出嘅一啲姓氏啊。呢個係真係日本姓氏嚟嘅。咁居酒屋呢，淨係全國得10個人有嘅啫。講完食物之後呢，可以講下另一個比較奇怪嘅一個姓氏啊。我諗呢一個呢，好多做老婆嘅一定唔中意個老公有個咁嘅姓氏噶，因為浮氣喺日文嘅意思呢，就係出軌嘅意思。所以我諗如果你識女仔，第一個印象話俾人聽我姓浮氣嘅，我諗都唔會留低一個好嘅印象啦。咁頭先食物嗰度呢，真係唔好意思啦，我漏咗一個係醬油。醬油呢，都係呢一個呢一個姓氏嚟嘅，所以有人係叫做醬油太郎噶。咁其實有啲名人佢哋個姓氏呢都幾得意噶噃，我諗大家一定有聽過呢一個雜烤英龍華或者繪梨香啦，佢自己改咗名啦。之前有乜嘢咁出奇呢？如果你識少少日文嘅話，其實你應該知道個烤字呢係屁股嘅意思嚟嘅。咁當然啦，除咗雜烤之外，仲有好多其他烤嘅，例如係小烤咁樣啦。其實呢啲名咧都比較係罕有嘅，簡單啲講，即係屁股仔嘅意思。好啦，我哋再睇一睇一啲咧比較出眾啲嘅姓氏啊。如果你有睇過日劇嘅話咧，你可能見過佢個名啦，佢係一位演員嚟嘅，咁叫做若思雨，唔知咩子啦，唔係好記得啦吓，我就。原來佢個姓咧係非常之罕有嘅，得20個人會有嘅啫。跟住呢個姓咧就真係好罕有，叫做黑武者，成個國家得140個人嘅啫。咁即係話叫做黑武者太郎。唔講唔知啊，原來神呢都係一個姓嚟嘅噃，而且成個國家有成萬幾人有呢個姓嘅。原來如果大家識少少日文嘅話，應該知道個樣字呢就係沙麻嘅意思，即係大人嘅意思。咁通常咧到銀行攞錢，或者就算你係一個普通嘅客人都好啦，
啲人都係會叫你沙麻，即係叫你咩大人咁樣嘅，係咪？咁如果我係姓神嘅，跟住我去到銀行攞錢，到叫我嘅時候呢，叫做卡咪沙麻，即係神樣咁樣呢。哇，咁都幾威下喎！然之後呢一個呢，叫做黃來黃家，唔知真係以為係中國姓嘅，不過又真係長咗啲嘅，4個字嘅姓氏，咩意思又真係唔知啦。不過全國呢，得20個人有嘅啫，黃來黃家太郎。好啦，咁我哋講埋呢一個啦，呢個叫做阿留多紀，呢個真係第一次聽啊，成個國家得10個人有嘅啫，漫畫都真係未聽過。咦，咁咪即係叫做阿留多紀太郎？好啦，咁我就俾大家睇咗呢個全國20個最罕有嘅姓氏，咁有好多咧都非常之撩撚嘅。如果你問翻我，而家問翻我嘅話，我唔係好記得咯，我淨係記得肉丸咯，我真係淨係記得肉丸啦，真係好搞笑啊！唔好意思啊，唔係搞笑啊，唔係呢個意思啊，真係好特別，真係好特別。同埋鰻魚咯，鰻魚都好特別咯。狼我覺得好有型啊！狼太郎哦，同埋我覺得小鳥遊嗰個讀音啦，點解啦？我覺得非常之特別嘅，好有意思啊！嗰個即係話咧，隻鷹唔喺隔離嗰個啊，Takanashi 嗰個啦，小鳥遊呢一個啦。好啦，唔知道大家又覺得邊一個最有 feel 咧？你大家覺得邊一個係最特別咧？好啦，今日講到呢一度啦，首先係咁先啦，下次再玩啦，拜拜。